俾我搵翻條車匙啦。啊，做唔到我做主持咩？好，而家呢個時候快點啦。等陣。雖然你撩翻條鎖匙上嚟，但係你好唔小心整污糟咗件衫。呢度啊，我呢件的確良成300幾萬㗎300幾哦。雖然咧你整污糟咗件衫係好慘，不過阿笨仲慘啊！阿笨佢啱啱向乾仔店度幫主人攞翻件衫，唔通中途發生啲乜嘢意外？喺呢個時候，好多人都關心佢啦，不如我哋一齊去片咯。話說阿笨得到一張抽獎券之後咧，得到好心人嘅指點，去咗抽獎嘅地方啊！阿笨嚟到抽獎攤檔嘅時候，哇！發現裏面嘅獎品都好豐富喎，頭獎啊，仲可以去浸溫泉添啊！不過阿笨好似中意抽到可以食嘅獎品多啲喎。點解冇香蕉嘅？我送棵草嚟食下都好啊喂！哎呀，幾時輪到我㗎？等咗一陣之後，終於輪到阿笨抽獎啦！究竟佢會抽到咩獎品呢？佢碌到一粒紅色波仔啊！咁即係代表咩呢？睇嚟阿笨都好想知喎。我想要香蕉。我想要燒肉，燒肉，唔該。噔噔噔噔，阿笨抽到嘅係5等獎，得到一盒雞蛋啊！恭喜晒！雖然話係5等獎啦，不過都總算係食物，咁啊啱晒阿笨同阿尖咧。係咩嚟噶？食唔食得噶？咁硬嘅？幫我戴好佢。阿笨好似心急咗啲喎，都係放埋一齊拎翻屋企同主人一齊食仲好啦。抽完獎之後，阿笨亦都好開心咁拖住盒雞蛋翻屋企啦。唔係喎，佢哋好似唔止翻屋企咁簡單喎。而喺阿笨同阿尖周圍逛嘅時候咧，聽到一啲好特別嘅聲音啊，所以佢哋馬上嚟到一間玩具店嘅門口度咧。你好嘛？阿笨見到呢班識得喐嘅嘢，馬上好好奇喎。你哋係邊位啊？我叫阿笨啊，多多指教。喂，我叫阿尖啊，你哋食唔食得噶？喂，豬仔，豬仔。喂呀，佢係我噶，唔食得噶，你唔好同我爭噶。喂呀，好味啊！你食唔食啊？唔食得噶，俾翻我啊！打交咗阿豬豬同埋醬醬一排之後咧，阿笨同阿尖終於玩到有啲悶啦，所以繼續起程翻屋企啦。哎呀，我哋翻去啦。而一直監視住佢哋嘅公澤先生見佢哋終於肯翻屋企，所以都好放心翻屋企等佢哋咯。
不過呢，阿笨同阿尖距離翻屋企仲有段路噶喎，公澤先生真係可以咁放心？雖然阿笨距離行完條長樓梯就可以翻到屋企啫，不過你睇條樓梯咁長，加上阿笨而家仲攞住盒蛋添，一個唔小心跌爛晒啲蛋噶。原來阿笨對盒蛋都幾細心。其實啊，要舉住隻手一次過行咁長嘅樓梯，係真係好辛苦噶。我哋快啲同佢哋打氣啦！想唔想我幫你揸下？你玩嘢你點揸喎？嚟頭陣先啊，辛苦晒你哋。濕碎啊，有咩咁攰啊？好嘢啊！阿笨拎住佢盒蛋，終於無驚無險行完樓梯，就嚟完成任務啦。不過呢個時候，係阿細啊！喂，你又想去邊啊？哎呀，陰公啦！阿笨撞柱撞得咁響，一定好痛啊！不過佢暈都未暈得切嘅時候，佢同盒蛋呢就竟然被阿尖呢起勢咁扯落樓梯啦，最後仲甩埋條狗繩添。而當阿笨定過神追上揾翻阿尖嘅時候呢，佢又見到阿尖喺度纏住阿細啦。你做乜嘢啊？我都係想同佢 say 個 hi，順便問佢記唔記得翻我啫。喂，拜拜啦。好靚咩？追得咁辛苦，阿細同埋佢嘅主人咁快就走啦，阿尖都有啲失望。不過其實最令人失望嘅都唔係呢一樣嘢喎。哎呀，大件事咯！點解會咁嘅？阿笨頭先因為太心急追翻阿尖，搞到打碎晒啲雞蛋啊！而且啲蛋仲整污糟咗公澤先生件衫添啊！今次真係損失慘重啊！今次去乾洗店嘅路上面，阿笨同阿尖曾經遇上過咁多意外，都係一一克服。為咗將收據，連坑渠都肯爬。不過最後唔單止打碎晒啲蛋，連公澤先生嘅白恤衫都整污糟咗。而家點算好呢？件蛋汁白恤衫搞成咁，睇怕都好難補救啦。唔知公澤先生見到會點呢？我想同你講一句咧。咩啊 ？Sorry 啊，真係。即係 Sorry 啊，真係。算啦。咁而家點啊而家 sorry 咯，對唔住啊。？Sorry 定對唔住喎？冇辦法啦，唯有翻屋企同爸爸講聲對唔住咯。哎呀，發生咗咁多意外，公澤先生啊喺門口等咗好耐啦。阿笨啊，阿尖啊，做咩事咁遲翻屋企噶？爸爸好擔心你哋啊，電話又唔打過翻嚟咁樣。哎呀，你呢？過嚟。爸爸。今日你幫我響乾衣店度攞嘅白恤衫呢？喺度啊。阿姨，做咩咁論盡？不過唔緊要啦，
我知你哋已經盡晒力噶啦。唉，其實件衫加咗啲黃色都幾靚，不過好臭。雖然今次阿笨同阿尖嘅任務最後都唔成功，不過只要係盡過力，身為爸爸嘅當然會體諒佢哋啦。雖然今日咧阿笨同阿尖就將件衫整污糟咗，但係我諗咧主人應該唔會介意嘅。整污糟咗有咩所謂啫？好似我咁洗翻乾淨，新嘅一樣幾靚。所以話咧，今日我哋嘅任務咧就成功晒啦，好嘢！收工，早啲收工。喂，咪住！